好，各位好，我喺度就講講成個喺 global 嘅 e-commerce 嘅 fulfillment 同埋 shipping，咁嚟緊有啲咩改變？咁但係一開始咧，先介紹下我哋公司先。咁大家可能對於嘉里物流會比較熟悉啦。咁其實我哋上年開始咧已經改咗名，我哋從嘉里物流變咗做叫做 KLN 係啦。咁 KC 咧係我哋成個 KLN 作為 e-commerce 嘅一個部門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比較負責係跨境電商啦。咁喺 KLN 我哋係有58個國家嘅 presence。咁2024年咧就7.4個 billion US 嘅 turnover 啦。咁全球18000嘅員工。咁21年底咧，其實我哋就同 SF 咧，即係順豐，大家都好清楚呢間公司啦。咁我哋就有一個併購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而家係喺順豐旗下間公司嚟嘅。咁兩間公司加埋咧，就差唔多100萬嘅員工。咁所以喺成個大中華區咧，咁喺 KLN 加順豐咧係一個比較大嘅規模。咁而喺全球啦，咁我哋喺空運啊、海運啊、合同物流啊，其實都係一個比較領導嘅地位啦。咁呢度就唔詳細講。咁 KEC 做咩咧？其實我哋搞物流為主啦。咁我哋有分上、中、下三段啦。咁上游就係喺源頭啦。咁源頭我哋無論係喺冷貨又好啦，喺源頭嘅倉又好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做嘅。咁跟住中間咧，而家客戶嘅時間需求其實好緊要啦。咁所以我哋大部分都係空運為主。咁但係而家越嚟越多東南亞嘅一啲 movement 啦，咁所以其實一啲跨境嘅陸運啊，或者卡車啊，甚至去到一啲嘅鐵路啊，咁需要時效同埋成本優化咧，我哋都會可以睇到。咁去到尾程啦，當然清關啊、派送啊，咁啊甚至喺電商嘅世界，喺個 return 好緊要啦。咁所以呢啲咧，亦都係我哋喺跨境嘅大部分國家可以做得到。咁喺今日嘅環節就比較多係講喺 fulfillment 同埋 delivery 嗰方面啦。咁我哋其實係做倉起家嘅，喺嘉里物流喺2000年開始。咁所以喺 KEC 嘅環節咧，香港我哋大概有30萬尺啦。咁喺中國大概亦都係30萬尺啦。咁華南、華東。咁另外就喺東南亞，我哋喺譬如話越南啊、泰國啊、新加坡啊、馬來西亞呢啲都會有倉。咁加埋就50萬尺到。咁越嚟越多歐美嘅發展，頭先我講，咁所以喺歐洲我哋大概有140萬嘅倉，都分佈喺10幾個國家。咁另外就係喺美國，咁60幾萬尺嘅倉啦，咁分佈喺美國東中西岸都會有。咁講翻今日嘅重點啦，就係頭先喺個 panel discussion 都有講啦。咁我哋面對特朗普成日彈出彈入嘅一啲貿易嘅政策啊，咁上年其實大家睇個市場都會比較悲觀嘅。咁呢一個就係上年對於平台對於跨境電商嗰個預測，其實就會有個 drop。咁預計今年係會有6.8% 嘅 growth 啦。咁但係個增長咧，其實就會放緩嘅。咁但係咧未 finalize 嘅統計，去到大概第三季上年去預測2025年嘅跨境電商咧，其實個 total 規模咧已經係追到去2026年6.8 billion 嗰個水平㗎啦。咁所以好似好大挑戰，好似好多彈出彈入嘅政策。咁但係其實喺跨境嘅世界咧，其實個發展係更加迅速嘅。咁我哋見到其實喺大中華又好，喺亞洲又好，我哋見到有好多嘅唔同嘅 challenge。咁呢地緣政治咁同埋呢啲嘅特朗普嘅關稅戰咧，咁其實好影響咗我哋成個 production 又好，供應鏈又好，電商又好。咁另外就係個 production shift 啦，由以前中國係一個國際嘅大工廠，去到可能係近呢10年有30嘅轉咗去東南亞，去到未來我哋見到未來嘅3年咧會有30%，可能去到超過70%都會轉移去東南亞。呢一個係一個不可避免一定行緊嘅一個規模。咁所以咧，由以前我哋有好多中國出去嘅跨境電商咧，越嚟越多就會係經東南亞或者其他嘅生產國家去做。咁另外就係喺個 infrastructure 啦，咁搬落去越南啊、柬埔寨啊、泰國，咁好似平喎，咁但係其實嗰邊嘅 infrastructure 其實係追唔上。咁所以喺落去個生產嘅同時咧，
其實面對廠商又好，商家又好，由商家做完嗰件完成品點樣去出海都好咧，其實而家都係一個好艱難嘅階段。咁另外就係有 infrastructure 嘅問題啦 ，supply chain 都會有影響啦。咁點樣由個船期空運嘅運力啊，或者去卡車點樣去將個規模個資源去調去呢啲地方咧？其實而家個市場都仲喺度消化緊。咁所以面對呢一啲嘅轉變咧，其實而家一啲東南亞做完嘅貨點樣去運翻出去，都係仍然係會有好大嘅挑戰。咁最尾當然就係時效同埋錢啦。咁轉咗過去有呢個困難，咁點樣去解決咧？其實對於用家嚟講，你哋會喺上網買嘢。如果頭先阿 Carl 講遲啲嘅，你都取消單。其實喺東南亞佢哋唔會嚟，都係面對嗰個情況。如果你慢嘅話，你貴嘅話，都係會取消單。咁所以咧，雖然有咁多嘅挑戰，都係會由物流公司同埋呢啲平台去諗點樣去克服呢啲嘅挑戰。咁有啲咩改變咧？咁當然就係喺成個嘅 sourcing 就會轉咗個模式。咁由可能中國係一個大工廠，主要嘅倉喺香港或者中國，會轉到去其他嘅地方，譬如話東南亞設一個啊，歐洲設一個啊咁樣。咁另外就係更加快嘅速度由中國去轉去其他地方啦。咁呢一個就已經係發生緊啦。咁另外就係喺成個 infrastructure 咧，我哋會見到將呢啲生產帶動去東南亞又好，墨西哥又好，東歐又好，其實成個產業咧係跟住過去轉移嘅。咁有 infrastructure 嘅投資啦，跟住會更加多嘅配套啦，嗰邊會更加多嘅一啲嘅產業會出嚟嘅。咁喺物流嘅模式咧，以前就會由平台又或者商家平台主要係佢會控制成個流程啦。咁大家呢個都會應該有聽過，就係由全託管嘅模式，佢變咗一個半託管嘅模式啦。咁譬如話有關稅越嚟越難，個門檻越嚟越高，咁平台咧佢哋就會將呢一個責任交咗俾商家，就會去咗歐洲、美國、南美呢啲咁嘅地方。平台先至會去交付，咁所以咧呢一個亦都係對於我哋物流嚟講一個比較大嘅轉變。我哋由一啲大倉變咗好多細嘅倉，區域又好 ，local 又好去做。咁最尾咧就係喺個成本同埋時效方面啦。咁頭先講你遲啲貴啲你都做唔到嘅。咁但係成個趨勢如果你哋去網購，可能大家冇乜大嘅感覺。咁但係其實佢嘅 unit 嘅成本咧，其實係越嚟越高，尤其是喺美國透過呢個 trade war 咧，其實成個電商嘅成本咧係上咗好多，咁佢個 unit price 嘅 retail 嗰度咧亦都上咗好多。咁呢個就係成個貿易戰帶嚟嘅最尾嘅衝擊，就係轉嫁咗消費者嘅。咁喺fulfillment 同埋 shipping 嘅主要有咩改變咧？頭先講就係由大變細啦，由一啲 global 嘅 hub 變做 regional 或者 local hub 啦。咁另外就係呢幾年會比較多去做嘅，我哋叫 MFC 啊 ，micro fulfillment centre 啦。咁越嚟越變細。咁個目的就係你要由特力，跟住 ship 去全球，變咗做比較 regional 比較細嘅地方。跟住當訂單開始做嘅時候，你 speed to market 去到個消費者手中咧就越嚟越快。咁所以我哋亦都喺全球頭先睇到好多個佈局去做呢啲 MFC。咁最尾就會係個 inventory pooling 啦，由一個大倉就會因為呢啲地緣政治會分散個風險，就會變咗個 inventory 去唔同嘅地方。咁所以咧呢一個 inventory pooling 咧就會入幾個地方去配合翻成個銷售嘅策略去做，咁就分散個風險。咁頭先講我哋有好多個倉嘅投資啦，咁呢一個就係一個我哋喺前海嘅一個自動化倉，俾大家去睇到。其實好似中國已經唔係好多 production 喺度啦，咁但係始終都有一個比較大嘅份額。咁我哋呢個倉咧其實係一個保信區，就會結合翻中國，再加譬如話印度啊、東南亞，就會將啲貨集翻嚟，跟住我哋透過智能化、自動化，去盡量減低嘅人手，跟住可以將個成本去降低啦。咁成個入庫去到去執 order， 跟住盒包，其實好多都係透過機械人自動化嘅流程去做。咁去
出庫嘅時候咧，咁包括貼便單去 destination 啦，跟住呢啲托包嘅動作啦，再分去唔同嘅 destination 去找飛機啦。其實咧，絕大部分我哋都係一步到位，係一個倉就做晒。咁跟住喺人手嗰方面咧，其實係大大咁去減低。咁雖然呢一個投資成本會相對會高啲啦，咁但係其實而家喺科技嚟講已經比以前係平咗好多。咁喺嗰個邊際成本咧，因為你有呢個規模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有一個比較 competitive 嘅價錢啦。咁所以呢一個係必然嘅趨勢，所有嘅 fulfillment 嘅發展必定係會往自動化嘅方向去做，再包 IoT 點樣利用數據去整合多啲嘅 pattern 去提供翻俾客戶一個優質嘅服務。咁所以自動化好緊要啦。咁有機械人嘅做 pick pack 啦。咁另外我哋會見到就係有個 hybrid 嘅 fulfillment 啦 ，local 去做個 fulfillment， 跟住佢亦都可能係有其他地方去 direction。咁唔係淨止係一個大倉去做晒全球，佢係嚟緊會拆細，佢一定會分翻開，拆唔同嘅地方，佢會做一啲 regional local 嘅 fulfillment， 跟住再加一啲 local regional 嘅 source replenishment 咁樣嘅方式去做。咁喺個交付，因為 cross border 咧會包括清關啦，咁所以咧清關過往都係會比較人工化嘅，咁所以配合 IoT 嘅發展、AI 嘅發展咧，其實喺清關嘅方面咧都越嚟越多呢啲自動化去投入。咁第三就係個數據嘅可視度啦。咁所有嘅平台都有好多清晰自動嘅 milestone 嘅 update 啦。咁其實喺成個產業鏈，除咗我哋去到每一個地方去嘟嗰件件之外咧，其實而家越嚟越多 IoT 嘅技術嘅投入啦 ，AI 嘅 predictive 嘅 pattern 啦，其實越嚟越多呢一啲嘅自動嘅數據去 push，去透過 AI 嘅發展咧，喺平台已經係越嚟越多可視度放咗一個 outdoor 追蹤。咁呢一個係喺未來呢3年應該大家會見到唔需要再睇嗰件貨嘅追蹤係點樣，好多時都會自動 push 俾你，有啲咩異常佢自動會可以 predict 到俾你聽。咁最尾就係頭先有講到喺個 smart locker 啦，跟住啲 drones delivery 啦，咁無人車嘅發展啦 ，autonomous driving 佢點樣配合 delivery 啦，咁所有呢啲其實頭先阿 Carl 都講，未來可能未必係5年，可能係2-3年就已經係一個普及化嘅趨勢啦。咁而喺電商我哋做個 last mile delivery 咧，都會見到其實越嚟越多都係透過呢一啲嘅 autonomous 嘅模式，咁同埋啲 smart locker 去做。咁呢一個喺未來會比較好，2-3年就會完全去普及㗎啦。咁所以總結咧就係喺成個產業裏邊，我哋會見到喺 fulfillment 就會由 centralized warehouse 就會變咗 decentralized。咁另外喺 last mile 嘅話咧，咁就會配合多啲呢啲智能化嘅自動化嘅元素。咁喺可視度方面咧，呢個魚頭呢個係越嚟越高啦。咁好彩就係透過 AI 嘅發展咧，呢一個就已經係發展人去無縫去配合㗎啦。咁關務嘅方面都會有一個自動化啦。咁但係點樣都好咧，喺成個產業最緊要我哋好成日都講 ESG 嘅元素啦。咁所以做呢一啲 autonomous 嘅配送或者智能倉背後點樣去有一個green logistics 可以 promote 到咧？其實呢一個就係點樣個產業同埋環保企業責任咧，去做翻一個可持續嘅發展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見到未來呢3年咧喺成個業界物流嗰方面嘅改變。咁我今日嘅分享。